今日嘅 ET 個股推介係阿里巴巴9988。咁啊，經濟日報投資又話早揀選原因係新經濟股回升，推動恆指重上20000關，科指亦都創近兩個星期高位。美國息口趨向見頂，喺加息空窗期間，配合資金同埋基本因素，好似 AI 技術應用加快等，繼續支持新經濟股嘅表現。從技術走勢挑選有潛力向上嘅新經濟股，包括阿里巴巴等。技術上咧，阿里自一月份高位118.5。回吐到今個禮拜低位78.1，累跌近34%。14天 RSI 出現三底背持，走勢隨時反轉。阿里巴巴咧星期三裂口抽升啦，星期四再升4%，收報86.2。升穿短期下降軌嘅目標，先睇跌浪反彈50%啦，大約係98蚊嘅。